Hello 啊，大家好啊，我係 Lam 啊。咁咧，今次咧應該我第一次咧去講一個電影嘅影評，係啦。咁啊，因為呢一套嘅最近而家最 hit 嘅《尋秦記》啦，咁我啱啱咧就睇完《尋秦記》啦，咁就呢個電影版，咁就基本上咧我都滿意嘅，係啦。咁作為一個咧都以前都曾經有睇過《尋秦記》劇集版啦，即係電視版嘅一個觀眾啦。咁我想今日咧就講一講我今日睇到嘅感受，係啦。咁啊，希望大家就支持一下，聽埋落去啦。好，咁啊講一講《尋秦記》呢個電視劇嘅 background 先。咁啊，我仲記得當年咧，我就啱啱出嚟做嘢，咁就放工翻去睇呢套電視劇啦。咁啊，當一套普通嘅 TVB 嘅劇集睇嘅啫。應該嗰陣時係2001年到噶啦。咁就嗰陣時係台慶劇咁嘅10月左右上嘅。咁咧佢嗰陣時我翻到去之後係幾得意喎，係啦。咁啊，佢原來係講一個咧一個現代人穿越翻去古代嘅一啲故事啦。咁呢個題材呢，冇記錯應該係當時呢就喺華語片啊咁樣，或者係香港港片嘅一啲一個好較新嘅一個題材嘅諗法啦，咁樣樣。咁啊，至於穿越呢個概念呢，就其實咧就又唔係太啲人唔係太新嘅。因為咧，如果大家由細到大有睇叮當啊，即係而家嘅哆啦 A 夢咧，佢都有時光機啦，係啦。咁啊，時光機呢個概念咧，其實都唔係太陌生嘅。就算當時都係，只不過就冇諗過啊，原來佢擺即係我哋香港華人社會或者係中國嘅一個歷史裏邊，然之後做一個概念咁樣嘅一個劇集啦。咁我覺得好得意啦。咁啊，再加埋咧。就個現代人啦，即係古天樂飾演嘅項少龍啦。咁就佢基本上都好搞笑地翻到去古代，咁啊用翻現代人一啲嘅知識啊、概念啊，咁咧喺古代度穿插啊喺古代度生活啊去解決好多問題啊等等咁樣啦。咁啊呢個就比較新穎啦。再加埋咧就即係佢又用一啲現代人嘅説話嘅方法又好似香港嘅港式嘅語言啦，中英夾雜咁樣樣咧，擺喺古代度咧就更加搞笑啦。咁令到呢一個咁嘅題材，一個咁嘅 combination 咧，令到咧當時咧就開頭我記得咧就頭都唔係太多人睇嘅，慢慢最後咧變咗好多人睇，total 有40集，去到最後尾嗰10幾集咧，應該我記得當時都好多同事啦，嗰陣時同事啦，跟住都睇嘅，因為我哋做 IT 嗰行啦，都唔係好睇電視嘅，以前已經係咁，大家都會睇翻套劇，因為都好多人講，咁所以會睇套劇，咁所以咧就慢慢就會睇咗，咁而呢啲唔係好睇電視嘅都睇咧，咁當時。後尾呢個收視率都好高啊！我所知，咁啊成為當時台慶其中一個大賣劇集啦。我記得應該就唔係最高收視嘅劇集嚟嘅，我唔記得嗰陣時係邊套啦。咁但係就應該就唔係，但係都已經係第一二㗎啦，應該就係咁啊。所以呢，就都呢套呢都成為一個熱話啦。咁自此之後呢套之後呢，就開始好多一啲穿越嘅題材嘅劇集啊、電影啊咁樣樣。咁都可以話咧，呢套咧相信都應該係華語片嘅一啲穿越概念嘅一啲鼻祖啦。講翻《尋秦記》嘅故事先，咁就原本咧就係一個現代嘅 G4 特工，就係古天樂飾演嘅項少龍。咁咧就佢用時光機穿越翻去秦朝，係啦。咁然之後咧就佢嘅目的咧就係為咗去見證秦王登基。係啦，就嬴政登基，咁就呢一個故事為藍本去做嘅，咁就基本上咧就穿越咗之後啦，咁一連串嘅一啲經歷啦，咁啊令到咧佢就認識到當時嘅少年啦，就係林峰飾演嘅趙盤，咁啊趙盤咧跟住後尾經歷咗好多嘢啦，咁樣等等啦，然之後咧再加埋佢就
項少龍嘅幫手啦，咁就令到咧就佢變成咗嬴政係啦，咁然之後仲要成為真正嘅秦王，係即係後嚟嘅秦始皇係啦，咁就去咁啊亦項少龍咧就係、做一個咁樣嘅任務咁樣喺嗰個時代啦，咁樣樣咁就其實成個題材都好新鮮嘅，係當時係啦，我都開頭都唔係好為意啊，好似頭先咁講啦，但係到後尾都幾吸引喎。佢最後佢最主要講咧就係講項少龍同埋趙盤，亦即係之後嘅秦王嘅一啲師徒嘅故事啦，係啦咁樣咁以一個綜合本咁樣去做一個故事嘅。咁呢個咧係應該由改編自黃易小說嘅，係啦，咁用呢一個綜合本去做啦。咁當時咧都幾大嘅震撼嘅，因為咧 TVB 咧難得地可以投資好多咧去內地啦，拍一啲古裝嘅戲啦，仲要有耗資都幾多嘅，因為都千軍萬馬噶，其實係啦，咁唔似而家啦，咁而家就可能好多，如果真係使低成本製作咧，就用啲 AI 或者 CG 去做啦。咁但係以前冇嘅，咁以前咧好大部分咧都係一啲實景實嘅真人去做嘅，係啦。甚至我印象中咧，成套《尋秦記》電視劇咧，其實除咗個時光機啦，同埋除咗個時光機嘅接收器或者傳送器嗰個氣嗰個機器之外咧，基本上都冇乜電腦特效嘅，即係通常啲特效都係啲發光咁樣啦，咁連呢啲都少嘅，咁成套戲真係一個實真人去做，咁所以咧都幾勁嘅，當時喺我角度都已經好啦。到咗故事嘅最後啦，咁就項少龍就冇翻到去現代啦，係啦，咁就佢就留低咗喺古代，係啦，咁大家都知道啦，秦王最後都一個好暴戾，或者好野心好大，或者已經好心狠手辣嘅一個人啦。咁但係最後佢都冇因為項少龍知道咁多秘密等等而去殺害佢，因為佢都顧住師徒嗰個感情咁所以呢，基本上最後咧項少龍就生存到嘅，係啦。咁電視劇最尾呢，就講到應該就1-2年或者幾年後好似記得5年後，係啦，咁就係講到項少龍有個仔啦，係啦，咁就個名叫項寶儀啦，亦都因為一個好得意嘅一個理由見到天上嘅一個大雕或者鳥跟住咧呢個小朋友咧就想自己改名一個威啲嘅名，就叫羽，咁所以咧佢就改咗個名就叫做項羽，係啦，咁好得意地，項少龍聽完之後覺得唔通唔係歷史上嗰個西楚霸王項羽就係自己個仔，係啦，咁以呢一個咁嘅一個 idea 做終結啦，咁樣係啦，咁咧我聽說咧小說原著就冇呢一個設定嘅，但係咧就呢個咧就係電視版加湊嘅設定，我唔知邊個 idea 啦，係咁當時一個咁嘅 idea 嘅設定啦，造就咗而家今時今刻呢一個嘅電影版嘅《尋秦記》啦。咁講翻而家電影版嘅《尋秦記》，咁就啲訪問都有提及到啦。古天樂先生其實佢就因為項羽呢個角色係啦，所以咧就開拍一個續集係啦，就係而家大家今時2025年10月31號睇到嘅《尋秦記》電影版嘅故事嘅一個設定啦。咁我睇完啦，就覺得佢都係應該係因為呢個原因嘅。咁但係咧呢一套電影版咧，成套戲咧最終係咪好大篇幅講佢個仔咧？又唔係喎。其實我自己個人咧就開頭都以為都會唔會有一啲篇幅啦，係講佢個仔係點解係會喺呢個電影版嘅故事度去講翻去有啲劇情令到佢最後變咗西楚霸王，係去討伐咗秦王咧咁樣樣。
咁又真係冇喎，係啦。咁只不過係以一個咁嘅當年嘅結尾嚟去開拍呢一個電影嘅一個 idea 啫，係啦。咁我唔知係會唔會之後第3集啊咁樣啦。咁但係 anyway 唔緊要，咁我哋就講翻而家呢個電影嘅一個概念先啦。好啦，跟住嚟緊講呢就係電影版嘅一啲細節啦。咁就首先要同大家講先，跟住嚟緊呢就會劇透嘅。咁就如果大家未睇呢，就可以睇完先再聽我講啦。咁如果大家睇咗咯，咁啊聽下我嘅睇法啦。係啊，作為一個普通嘅觀眾，非專業嘅一個電影嘅影評，《尋秦記》電影版呢，一開頭呢就已經講呢，項少龍呢已經係生活咗大概10幾20年啦。自從上次同秦王分手咗之後，係啦，咁就但係原來一直呢，佢都有暗地裏呢幫秦王呢去滅其他國家啊，俾提示佢啊，慢慢呢令到嗰個歷史呢去推進嘅。咁啊，電影版呢最後呢就啱就係滅到最後一個國家，係啦，咁就然之後跟住就令到佢哋有真係可以準備統一六國嘅，係啦，嗰個故事。咁啊咁啱呢，就突然間出現咗苗僑偉三哥啊，嗰個阿 Ken 嗰個角色，係啦，咁就講咗個新嘅劇情，就係話原來呢個時光機呢真係原來係當年呢係阿三哥苗僑嘅角色啦，即係 Ken 啦，去發明嘅一個時光機喎，係啦，咁呢只不過呢當時呢就因為佢發明咗之後啦，咁就陰差陽錯啦，係啦，就係因為項少龍咁啱似兵馬俑其中一個樣嘅人嘅樣啦，咁當時嘅老闆鄧一軍飾演嘅李小超啦，咁就去揾咗項少龍做第一個穿越者，就冇揾到三哥苗僑偉去做穿越喎。咁變咗呢，就因為咁樣呢，咁就項少龍入翻個古代啦。咁而三哥苗僑嗰個角色阿 Ken 呢，就因為呢一個原因因為佢上次冇翻嚟，咁令到呢三哥呢，佢因為要呢個原因。令到佢要一個負責任因為可能係因為咁樣害死咗個人，害到一個人唔能夠翻嚟現代，咁佢要坐一個冤獄咁樣啦，咁樣當以一個謀殺嘅形式，我相信係咁樣就去令到佢就坐咗20年嘅冤獄，係啦，因為應該20年應該係用謀殺啩，我估係啦，咁樣去坐嘅咁樣，跟住就佢坐完翻嚟啦，20年後坐完翻嚟，跟住就出監啦，跟住第一時間啦，就去咗時光機嗰個實驗室啦。咁當時仲有烏博士去做一個主理一個時光機嘅，咁樣佢就去到，跟住就揾翻個時光機，係啦，跟住就同埋咧揾到一班嘅特種部隊係啊，咁然之後咧就諗住穿越翻去，諗住改變歷史咧，令到自己做皇帝，係啦，呢個咧就係呢個故事嘅一個起源啦。好啦，穿越到去之後咧，咁當然啦，就佢諗住一嚟就已經諗住滅咗秦王秦軍啦，係啦，咁啱啱打完仗，第6個國打完翻嚟，跟住回國嘅時候呢，就俾苗僑偉佢哋嗰班特種部隊呢就伏擊跟住就炸啦。咁現代科技對古代喺嗰刻嚟講呢，就唔夠抽嘅以前嘅古代嘅兵力咁樣，因為太突然啦，對佢哋嚟講就未得應付一個突襲呢，咁好明顯就現代嘅一啲地雷炸彈嗰啲槍咁樣就贏晒啦。咁近乎全軍覆沒啦，咁秦王呢就偷走到喎，咁就最後呢，就當然就去揾佢師傅項少龍啦，希望呢利用佢一個應該現代嘅知識，豐富嘅知識，去希望呢去解決呢一次嘅危機咁樣啦。咁樣個故事就開頭啦，咁就一連串嘅嘢就唔講太多啦，係啦，因為就係一啲故事一啲推進一啲發展啦，咁令到項少龍要出翻出嚟，要幫
幫下嬴政，即係幫下秦王係啦，去解決Ken 佢個危機啊咁樣啦。咁啊好啦，咁啊 details 我就唔講太多啦。咁我直到去最後，咁啊最後嘅結局咧，就當然就項少龍終於當然成功咁啊保到秦王啦。咁啊令到咧秦王咧就繼續可以即係統一到個六國啊咁樣啦。好，咁而最終結局啦原版嘅最終結局咧就係話佢秦王啦，最後放過項少龍就應承咗佢以後就唔會再出現啦。跟住咁啊，同埋佢一家人咧就坐隻船咧就離開咗啦。咁啊呢個咧就係故事 ending 啦，咁樣係啦。咁啊講翻呢一個戲嘅一啲感受啦，係啦，我就發覺作為一個咧以前睇過電視版嘅《尋秦記》嘅觀眾，對於今次睇個電影版咧，我覺得都好滿意嘅，係啦。如果以一個咁嘅設定嚟睇，係啦，咁但係咧，如果以故事嚟計咧，我覺得都可以。不過咧就好老實，呢一個三哥苗僑偉呢一個嘅一個理由啊，同埋一個諗法。去要咁樣，因為咁樣而穿越，有一個大膽諗法去穿越翻去以前，去取代秦王，去有一個設定啦。我覺得呢個呢，就我覺得有少少夾硬嚟嘅，係啦，因為呢，都以前呢電視劇都有講過一樣嘢，係啦，就係歷史盡量唔好改變啦，係啦。我知佢嘅憤怒令到佢好想改變。但係以前就都有個概念，就係如果改變咗呢，係啦，現代人佢就未必可以再出現噶咯。而家出現嘅人未必出現到噶咯，係啦。我呢稱之為呢種呢，係咪叫做蝴蝶效應？係啦，以前呢有呢個概念噶啦，蝴蝶效應係啦。咁啊，呢個蝴蝶效應可能會令到自己都唔出現。我唔知。個設定會唔會如果真係咁，佢真係改變咗，咁佢作為一個現代人嘅身份翻到古代，咁會唔會咁樣碌翻住佢自己都會冇咗消失埋？係啊，我唔知會唔會有咁嘅概念啦，係啦，所以咧歷史係不能改變呢一個 concept 咧，應該都根深蒂固喺成套劇裏邊，應該係要堅守嘅咁樣，係啦，咁呢個就係。我覺得有啲牽強嘅理由啦，不過 anyway 唔緊要啦，咁都要有個題材先至可以拍到電視，所謂電影噶嘛，係啦，咁都用呢一個啦。咁呢個第一樣，咁啊第二樣就係話翻到去古代，哇！呢啲嗰啲超高科技等等呢啲咧，都令到嗰啲秦軍都大敗咁樣。咁但係問題就係。我冇記錯，佢前後加埋都係唔夠10個人嘅特工啦，仲個個都咁厲害，又如何？係啦，因為秦軍係講緊好多人噶嘛，雖然佢係好多武器好先進，咁但係我相信，即係如果你話用10幾個人可以改變以前歷史我如果以前嚟計叫做改變成個國家個諗法。會有啲難度係啊，雖然有高科技啫，但係人數得嗰10個都唔夠，要嗰幾個人嚟去顛覆到成個國家、成個王朝，我覺得有啲難嘛，係啦，真係可能你都要有翻，唔會話好幾萬人啦，你起碼有翻幾百人或者成千人，係啊，先至翻去，你先至有機會做呢件事嘛。會唔會單憑嗰幾個人去做都會太過妙想天開呢？我自己覺得係啦，所以咧呢一個嘅設定，我覺得係有少少夾硬嚟嘅，有少牽強嘅，係咁樣。咁但係就唔緊要啦，都係一個故事嚟啫，係啦。咁翻到去，咁當然啦，套戲就本身就都維持翻以前電視劇嘅感覺即係一啲用現代嘅一啲口吻說法然之後就擺落古代嘅一啲生活上嘅細節呢啲呢啲得意位咧都 OK 嘅，keep 翻住以前嗰種感覺嘅。
係啦。咁啊，除咗同以前比啦，咁啊啲人當然20年後啦，都啲樣都老咗啦，咁啊好正常嘅喎，我覺得係啦，又冇乜違和感，係啦，咁就我覺得都唔錯啊呢個位，係啦，咁啊最犀利嘅就係真係揾翻當年大部分啦未死嘅角色嘅一啲演員去做啊，用翻原班人馬去做，我覺得呢個位已經好賺㗎啦，係啦，作為一個20幾年前睇過電視劇嘅觀眾嚟講，我覺得已經係一個集體回憶啦，一個情懷嘅懷緬啊，已經算係一個好收貨嘅位嚟㗎啦。咁就講下呢套戲嘅一啲，我覺得係一啲筆位啦，或者一啲懸念啊，留尾嘅一啲筆位啊，咁就係咩呢？我見到嘅就係有一個細位，我唔知有冇人會發現到嘅，就係咧阿 Ken 呢個角色啊，佢喺最後皇宮嗰個幕度咧，係啦，佢入皇宮之前咧，就將佢自己最新 version 嗰個發射器或者接收器啦嚇，咁啊翻現到嗰個機器，就收埋咗嘅喎，係啦，咁咧。我睇到佢最尾，好似最後咧都係冇講到嗰個發射器，咁最後嗰幕咧，只係用翻韓兆倫當時20年前嗰個版本啊，舊版啊嗰個發射器咧，去發展劇情嘅，係啦，咁嗰個位咧就冇，咁我唔知呢個位咧會唔會係有其實特登留嚟，可能有個懸念俾有機會開拍嘅下一集。係啦，我呢個就唔知啦，呢個第一樣啦。咁啊，第二樣咧就係咧最後嗰個位啦，係啦。咁就佢哋離開咗啦，坐船離開咗啦。咁但係就好似即係其實最後咧就韓少龍同嬴政啊，即係秦王啊，最後都冇決裂啊。我只係喺我角度係啦，只不過佢哋仲係有個師徒嘅感情啊咁樣啦。或者父子咁滯嘅感情啊，咁就跟住離開咗啦，咁樣係啦。咁我唔知咁樣同項羽嗰個概念有幾有關聯啊。因為咧，如果就咁啦，以呢個劇情嚟計咧，我啊覺得項羽冇乜理由咧，最後要去消滅秦王。咁當然啦，歷史上唔係冇呢啲橋段，但係如果真係要延續一個歷史嘅話咧，我覺得項羽又未必係用呢一個理由去做一個消滅秦王嘅一個理由去做咯，咁樣。所以咧，其實咧，究竟會唔會有下一集咧？我個人覺得咧，佢原本可能真係想有下一集嘅。咁唔知係咪因為礙於而家上映嘅時間啦，因為當時咧應該2019年拍完噶嘛，咁可能我諗佢可能 plan 2020年或者21年上畫啦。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啦，講緊正嘅疫情，咁上咁佢又唔夾硬喺嗰個時間上啦，咁可能因為好多種原因啦，驚票房唔好啊等等咁樣啦，咁就所以咧就冇喺選擇嗰個上畫，咁直至到而家2025年嘅最後一日先至上畫，係啦，咁就因為呢幾年啦，咁古天樂咧，佢其實都有好多都唔同咗啦，等等啦，我唔知係佢會唔會即係會唔會當時其實有諗過會想佢，即係如果收視好或者個票房好，係啊，咁令到咧佢都有機會再拍一集，可以留啲懸念，留啲尾。係啦，咁樣，咁但係而家咁耐啦，我覺得咧佢應該再拍下一集嘅機會就唔高嘅，係啦，咁就算係再拍真係下一集，係啦，我覺得咧佢好大機會咧都唔係以項少龍做主角，係啦，就好大機會咧就以項羽做主角，係啦，咁就即係可能講多10年後，係啦，咁項羽咧就唔知用邊一種原因啦。我講緊喺《尋秦記》裏邊嘅故事嘅推進啦，係啦，就唔知用邊個原因就要去滅秦
秦王啦，即係已經即係當時已經成為秦始皇啦，係啦咁樣，咁就去滅秦王，咁就或者秦始皇咁樣，咁就歷史上咧應該係以一個我冇記錯啊，應該係暴君係啦，咁啊，所以咧就項羽就所以先至用呢一個原因去反啊，或者去殺啊秦王啊，咁啊秦始皇咁樣嘅。係啦，咁但係呢一個《尋秦記》裏面故事會唔會因為咁咧，或者會唔會有其他原因啊，種種因仇啊咁樣？例如可能佢項少龍嘅一啲同秦始皇嘅一個關係啊，可能或者一啲因仇可以最後要滅佢，咁啊呢個就唔知啦，係啦，咁但係我相信啦，如果真係要再拍下一集啦，相信咧就項少龍呢個角色會淡化，係啦，咁啊慢慢就由項羽去拍啦。咁當然啦，如果咁樣咧，係啦，可能咧就已經違背咗本身《尋秦記》嗰個故事嘅原本嘅概念啦。因為個名尋秦啊嘛，咁啊其實而家已經尋秦咗噶啦。咁如果講埋到佢咁後咧，可能就要改名噶咯喎，個電視劇或者所以個電影可能要改名，咁啊唔知會咁樣啦嚇，咁呢個純粹我自己個人嘅見解嘅啫。好，總括嚟講咧，呢度《尋秦記》咧，頭先之前都講咗啦。如果對於一個以前睇過電視版嘅，我覺得已經係都好好噶啦，好多劇情啊等等咧，都係我本身都預計之內嘅，都想睇翻嘅，係啦，都已經都差唔多俾足嚟嘅啦啊！有咩又科幻又武器呢啲新嘅題材又有啦，咁都冇乜投訴嘅，係個故事叫做勉強有少少牽強之外啦嚇，咁但係呢個可能對於一個睇咗咁耐嘅《尋秦記》一個觀眾嚟講咧，我覺得都唔緊要嘅，好老實係啦。同埋咧，我睇咗好多影評都話都正面嘅嚇，都正面咁，同埋都講真嘅，咁都因為香港嘅電影嘅市道啦，咁就基本上都希望都呢套都應該最好就能夠做到大賣啊，咁樣令到可能有機會令到香港嘅電影可以有翻啲起色啊咁樣嘅，咁所以咧我都非常支持咁樣樣，係啦，咁就今日我想分享嘅咁多啦，咁就我唔知大家對於我呢個新嘅一個題材，一個概念去做一啲 YouTube 啊咁樣樣，唔知大家會有咩感覺啦，或者覺得係點樣樣啦嚇。咁如果有啲咩嘅意見咧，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嘅，係啦。咁啊嚟緊咧，除咗一啲攝影啊，同埋一啲咁嘅題材啊，或者啲清談嘅一啲分享之外啦，咁啊嚟緊咧都會開一啲可能一啲我同大家分享一啲 AI 嘅一啲知識啦，咁樣樣啦。咁希望以後都有多啲一啲題材啊，希望大家支持下啦。好啦，咁希望大家多支持我呢個 channel 啦，咁就撳一撳個鐘仔，係啦 subscribe 埋，咁就最好啦。咁啊，多謝大家先。好，咁我下條片再同大家見面啦。好，拜拜。